喂，峰哥，上班啊12點啦，上班，帶你去飯堂食個飯先啦。咦，你帶我去飯堂嘅咩？使乜講啊？跟我嚟啊！哇，阿峰哥，你飯堂咁隱蔽嘅？走後門啊嘛。喂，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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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喂，過嚟食飯。突擊檢查啊嘛，係啊，過嚟食飯啦。誒，終於到咗我哋飯堂啦。你睇下唔係講笑，你睇下我哋飯堂，你睇下，呢啲咪就係我哋飯堂嘅架勢咯。華哥仔，好耐冇見，好耐冇見。喂，好耐冇見，好耐冇見。啊，呢一位咧，華哥仔就係我哋呢個劇團飯堂嘅負責人啦。嗱，呢間白友茶記咧就唔係我哋單位嘅飯堂，只不過佢係啱啱好開正喺我哋劇團樓下，咁啊所以當咗佢係飯堂啫。而你一睇呢個店名，再加埋裏邊啲裝飾同埋電視裏邊播緊嘅冚唪唥都充斥住粵語文化同埋廣府味道啊！咁白友又係點解咧？就係伯父嘅老婆就叫伯母嘅，咁啊伯母好難聽啊嘛，即係乜嘢都冇係嘛，咁所以咧廣東人就將伯母叫成係伯友啦。咁而家呢一個友咧就寫成友誼嘅友，聽起上嚟又好聽，睇起上嚟又好睇係嘛？點個餐先？同睇點咩？食個258套餐啦，不如。你又知道食乜嘢咩？我梗係知啦，薑葱雞扒撈丁、紅豆冰兩樣嘢。好嘢啊！佢真係知，掂咧。做好功課嘅佢真係，即係呢個係已經俾你哋簡稱咗叫做258套餐。係258套餐就係。上套餐。我講真㗎嗱，喂嗱，我啊食開258套餐啫。咁你有啲咩推薦啊？劉德華啦。劉德華。哦。有冇古天樂？有啊，古天樂啊，真係有喎。咁啊，講啱咗。喂，咁除咗啲明星套餐之外，仲有啲咩啊？有一個叫做雞翼肩啦。古天樂、劉德華雞翼肩係嘛？試下咯。上晒嗱，呢一杯就係我必點嘅紅豆冰啦。首先咧，呢一個係冰沙版嘅，最主要係佢落花奶，佢係唔落椰奶嘅，奶濃紅豆多。嗱，呢個我知啊，呢個就係雞翼肩啦，係嘛？係啊係啊。五柳炸蛋。係好傳統嘅做法。呢個叫咩啊？呢個叫做瑞士雞髀飯，隻雞髀咁大，滑蛋冚住成個飯，先30蚊啫，好似30蚊，抵到爛。嗱，呢個牛角包係豬扒牛角包係嘛？吉列豬扒牛角包，吉列豬扒牛角包啊！嗱，呢個乾炒牛河啦，乾炒牛河就好多人點啦。咁啊，但係我重點介紹下我最中意嘅呢一個啦，就係薑葱雞扒撈丁。薑葱雞扒撈丁。將啲靈魂配料倒落去，再拉埋啲薑葱撈埋個面，然之後一啖汁落口。你問我味道如何？我淨係話俾你聽一樣嘢，只要我嚟食白友，呢一個就係必點嘅。除咗258套餐同埋雞翼肩之外咧，仲有蛋包飯同埋牛角包，仲有碟炒牛河，每樣都係20-30蚊左右，真係抵食到喊啊！睇怕個劉德華同埋古天樂套餐都唔使上啦啩。咁啊，不如試下我哋上埋噶啦。太多嘢啦今日啊，食唔晒無謂浪費啊嘛，係咪先？而且都話明飯堂啦，咁下次過嚟試咪得啦，係咪先？下次。日日都可以過嚟試啊嘛，日日過嚟翻工啊嘛，我哋係咪先？好。拍乜鬼嘢啊？咁多嘢開餐啦，睇佢啦！嗱，今次真係名副其實，廣州親戚又食又拎啊！咁多好嘢邊食得晒啊？係嘛？梗係打包翻上劇團同大家一齊分享噶啦！咁多街坊記得多啲過嚟西華路食靚嘢咯喎！仲有啊，嚟我哋劇團睇多啲好戲，食飯食258，關注我哋一定發。